你呃我依家成班係咯。嚇你做咩啫？上次唔係搞活動，我哋又或者依家活動。我明明咧就係都話已經去咗陳子欣嘅後面，即係喺我後面。你唔好講咁多餘嘢，依家排隊啊！對唔住，你算啦，唔緊要啦。啱啱咁黑嘅，嚇親我。唔使驚嘅，啱啱就係黑一黑啫。有冇聽過一個詞語黑？一定要咁樣講啊！漆黑，記住呢一個詞。咩漆黑啊？而家唔好講啦，我哋準備行動噶啦。依家等埋黃明明。大家好，我返嚟，我個袋就係呢一個舊袋，我幼稚園嘅袋。唔好理，依家行動啊！行啊！我哋停趕嘅隊去漆黑嘅地方行。行啊行啊！我哋行啊！我哋行啊！行到係咁上下，呢度會有啲漆黑，見唔見到前面？係啊，婷婷你講得啱，一定係會漆黑嘅。前面真係好黑，我好驚㗎！你仲要逼我嚟呢度？冇辦法，一定要去。行過去已經到咗㗎啦。行啊！漆黑嘅地方。喂，呢度好恐怖啊！小心啲，我哋轉入嗰一間房先。行啊行。行啊黃明明。前面有 Elmo 喎，佢好似捏住咗個嘴啊！見唔見到佢掹咗掹可以咁樣啊？好難吧？小心啲！我對到呢啲係會毛骨悚然嘅，你保護我。我係豬頭婷婷。唔好過嚟啊！傷害我哋嘅停趕隊唔得㗎。講得好，我哋對漆黑嘅地方，面對住佢哋。如果你放棄咗嘅話，咁你以後都冇咗呢度嘅停趕隊。係啊，而家過去嗰間房度啊，唔係過去嗰間大房，我哋依家入去個大衣櫃度，因為依家好危險。佢依家嚟緊，走啊！我哋而家係生存。前面有大衣櫃，過去啊！行啊！大家入齊晒嚟，一齊晒！我而家好驚。而家出返嚟啦，我出去先。行啊！行啊行啊！有時見唔到人就會嬲咯。我係要識睇到人哋話佢嬲人嘅，你見到就行，我哋一齊去開門。恐怖，好暗啊！咁點算啊？我有電筒嚟幫手，你哋唔使驚㗎。真恐怖啊！唔該晒啊，唔該晒，好彩啫。好恐怖啊！喂，唔好搖嚟搖去啦，安靜啲。搞出事啦！這什麼聲音？你聽唔聽到咩聲啊？係呢啲，過一啲一定要小心。如果聽到呢啲聲，快啲走，唔好喺大冒險度死啦！搞出事咯噃！唔好啊，唔
唔好啊，森美欣，唔好過去啊！我哋要保護婷講。森美欣冇啊，佢消失咗啊！係喎，佢消失咗咯。冇好彩消失咗啫，好彩冇事咋，如果咪搞出事噶啦又。喂，森美欣，森美欣，咪輪到你搞出事嘛？森美欣，為咗保護你哋嘅情光，都係為咗保護你哋嘅命，唔要我捉我嘅命，祝你哋可以離開噶啦。冇啊！你哋最幫我噶。森美欣，都係你哋嘅強項，你唔可以就咁放棄噶。就算咁樣，你都唔可以咁樣嘅。我真係唔要，都係為咗你幫咗我哋嘅。森美欣，起身啊！大鑊，佢死咗，我哋只好人哋話佢死咗，唔可以回頭望，係唔可以回頭望。如果你哋要咁樣嘅話，真係冇回頭望，走噶啦！千祈唔好望住佢嘅正面，就會令到呢一個，我知道。回頭望唔可以㗎，唔可以望，唔好掂佢屍體，唔好掂佢屍體，唔好掂佢屍體嘅，千祈唔好掂。我回頭。千祈唔好回頭望，千祈唔好回望，我出到去噶啦。我唔捨得森美欣。